身為父母嘅你，係咪經常喺度諗如何給予孩子最好嘅一切？除咗照顧佢哋嘅衣食住行之外，亦都要對抗隱形嘅敵人，佢就係空氣中嘅病毒、過敏源、霉菌等等。如果要兼顧工作同埋孩子，我認為我哋需要一個得力助手。Hello, Miss To。Hi, Kelly。你好嘛？你好，我好。其實呢一區都算幾新下喎，所以間鋪頭係啱開冇幾耐。我呢度開咗4年咯。4年幾啦，所以你一個人打理晒。我同我先生。咁平時你喺鋪頭入邊做啲乜嘢㗎？我話幫手咯，幫忙咯，跟住湊細路哥咯。咁頭先有講到呢間鋪頭，你係同你老公一齊經營嘅，結咗婚幾耐啊？我哋結婚咗8年咯。有冇小朋友先？有。幾多個2個啊。2個啊？幾大啊？依家一個7歲，一個5歲。咁平時你將佢哋擺喺邊度咧？我會擺佢哋嘅 baby room 咯。我裝修一個 room 俾佢哋喺入邊嘅。你唔好介意我咁樣問啦，因為我哋大家都知道喺 salon 係咪有好多個 chemical 味道啦？因為你哋做吹髮、做剪髮、染髮，一定有嗰啲染髮膏啊，或者係燙髮膏嘅味道吧？你唔驚影響到自己嘅健康咩？我依家唔會擔心啊，因為我有 atmosphere。咁其實小朋友嗰一方面，當初你會唔會擔心？因為將佢哋擺喺呢一度會影響到佢哋？當初會，因為我本身自己咧係有鼻敏感嘅人嚟嘅，咁細路哥係有遺傳到我咯。佢哋會對塵啊呢啲比較敏感啲啊，經常打乞嗤啦，流鼻水啦，捽眼啦，眼痕啦，咁我又再去問下人咯。佢哋又講，你有冇諗過用下空氣清新機咧，試下咧？咁我就去 survey 咯，survey 幾個 brand 咯，survey 到有 atmosphere 嘅，但係價錢嘅問題，我就去買咗另外一個 X brand。OK， 結果有冇成績？有冇成效？都結果我好失望啊，因為冇咩幫助到。之後再問人咯，再問朋友，跟住朋友再一次介紹我呢個 Amway 嘅 Atmosphere， 我就直頭買咯，因為考慮到細路哥嘅健康啊嘛，咁樣成日乞嗤都唔係辦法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小朋友嘅健康如果可以被改善嘅話，呢一筆錢係抵嘥嘅，抵花嘅，係值得㗎。咁你頭先講到你有一部 Atmosphere Sky， 咁係喺鋪頭定係喺邊度啊？喺 baby room 啊。可以帶我睇下嗎？可以啊。所以呢一個係你嘅仔 ，Hello，Hi，佢好怕醜啊。係啊。呢一個係大嘅定細？呢個係細嘅。咁大嘅咧？大嘅去咗返學啊。所以如果2個小朋友都冇返學嘅時候，就會長期喺呢一度。啱。咁呢一架機就會長期係開住嘅。係啊，因為呢度灰塵好多啊！我雖然每一日我日日嚟啊，我都要用 vacuum 嘅，每一日都有好多塵嘅，都會有嗰啲頭髮碎嘅。咁你 vacuum 咗，應該架機唔係好邋遢啫喎。唔係啊，空氣嘛，我開俾你睇。哇！你應該係半年冇打掃，半年冇洗咗啦。唔係啊，1個星期啫。1個禮拜就咁邋遢咗啦。係啊。哇！所以如果你將小朋友放喺 salon 入邊，然之後冇擺呢一部機，呢一啲嘢係吸入肺入邊㗎啦。係啊，所以講啊，對小朋友嘅身體係真係好唔好㗎。我通常咧，因為我擔心細路哥嗰啲灰塵嘛，所以我一嚟到我就會先開杜波先嘅。跟住過後咧，我就會轉去最大風嗰個咯。佢 Turbo Mode 可以一次性咁樣淨化所有嘅空氣入邊嘅塵啦。啱，我覺得真係有幫助到啦。平時如果小朋友喺房入邊，呢部機又喺房入邊，然之後你又喺出邊忙緊喎，點樣轉機喎？點樣轉模式喎？用電話咯，電話嘅 Apps 嗰度可以控制㗎嘛。所以其實無論架機喺邊度，只要你有個 Apps 就可以控制佢嘅模式啦。對於我哋有鼻敏感嘅人係真係好適合用。咁其實用咗咁耐之後，你嘅鼻哥有冇得到改善呢？有啊，之前咧我手機係靠呢啲㗎。呢啲係咩嚟？ Nasal spray，即係噴鼻哥，比起
控制器，唔好俾佢咁樣黑黐啊、眼痕咯。哎，如果咁細就要噴呢啲嘢㗎啦。係啊，變咗依家我鬥技唔需要用呢啲咗咯。OK，因為其實呢啲係有 steroid 㗎嘛，點樣都係對身體係唔好嘅其實。因為依家呢一步係喺鋪頭啊嘛，咁接住落嚟有冇打算即係屋企都放翻一部咧？有，接落嚟都想買多一架放喺屋企嘅。覺得你真係一個24後阿媽嚟嘅。就算你經常打掃你嘅居住環境，但係空氣中嘅污染源同埋細菌係冇辦法用一般嘅方式打掃㗎。Atmosphere Sky 空氣清新機能有效淨化面積高達465平方尺嘅室內空氣，用 Atmosphere Sky 改善你與家人嘅健康，讓我哋為你與家人健康出一分力吧。